我哋冇惡意㗎，不過都係。中間有棵樹，有隻鷹，有個巢冧咗。好似唔係巢嚟嘅。有冇蛋啊？唔係佢勾住一隻腳。有冇蛋啊？佢勾住一隻腳啊？不過睇緊有冇蛋。嗯？我知啊，佢會搲我㗎，我知道。嗯？我知佢會搲我㗎。但係有冇蛋㗎？佢唔係巢嚟嘅，佢係勾住一隻腳，俾樹根勾住啊。冇力住，等師傅嚟先。係啊。佢係勾住一隻腳啊。佢好驚啊！佢好驚啊！佢走唔到啊！係啊！佢走唔到㗎。掹閘左槍。呢度。呢度。勾住咗隻腳。佢勾住一隻腳啊，唔係巢啊，佢勾住一隻腳啊。係呢只啦，啱啱喺嗰度㗎。先我見先。佢啊？嚇親係嘛？唔知啊，唔知係咪勾住一隻腳唔識走咧？佢又唔走喎。個巢咧？唔係巢嚟嘅，我開頭以為係巢嚟添。呢啲有隻嘢斬下嘅。佢唔係狗嚟嘅，應該唔會㗎你哋。哦，唔驚人喎。佢唔驚我啊，直情。佢係真係勾住咗定係？哇！個頭可以去到270度嘛。鷹都得㗎咩？唔係貓頭。唔知啊，我以為貓頭，睇下佢根本做咗。以為貓頭鷹嚟咁。佢啱示範咗一次俾你睇啦。我見到。佢好似有嘢綁住咗係咪啊？係啊，隻腳勾住咗啊。樹藤啊，個樹藤勾住咗。唔係樹藤膠打嚟㗎啫。係。唔好喐佢。放低張啊，全部。攞咗上嚟。斷咗㗎咯，大條膠帶。咁佢即係佢唔走啫。影個相先啊！係影個相先。我同你影相，唔好喐，OK。笑啊！笑啊！ 3、2、1，應該有人養㗎喎。有人養？佢唔驚人啊，完全都。膠帶嗰個位咧，佢有冇全指手圈位㗎喎？一隻。唔係搲㗎，佢搲你㗎，因住啊。全指手套。你私用嚟㗎。軍用白手套咯，嗰啲 OK 㗎。真。喐得㗎。有人養，係啊，有人養㗎。附近知唔知有冇啲？嗱，我冇見過有人養狗啊，大把啦，真係。定係佢真係勾？唔係佢轉得嘅頭先，又冇嘢喎。嗰兩條帶好明顯係有人養，走甩咗㗎佢。我驚佢搲到人哋先。搲㗎，好勁㗎，好利㗎啲爪。俾碌樹㗎嘛。定還是托碌樹托走佢啊？睇下有冇啲咩大嘅布啊嗰啲嘢。布啊？布冚住佢之後攞走。帆布喺嗰度拆屋嗰啲啊嘛。喂，阿 B 喺軍營有一隻有人飼養嘅呢個幼年嘅鷹咧喺度。跟住佢話唔係。應該點移到佢定係走去移？我可唔可以移呢個喐？佢唔肯走啊！佢隻腳咧有兩條帶。哇！好尖啊！唔好埋去啊！翹住嘅。你俾佢勾勾啦！你有排金啊！勾應該自翻5、6、7啊！好勁啊！啲爪。喺軍營大樹底。好過冇。帆布冇咁易搲得爛嘅，我諗。